我覺得死亡係必然咯，陸續咁離去。其實你即係難聽啲啊，其實你都預咗噶啦。你去到咁上下年紀就跟住走噶啦。咁有啲係比較年輕啲，嗰啲意外啦，呢個係人生嘅必然噶啦嘛。咁你就話俾自己聽，呢一樣嘢你冇辦法改變噶喎。咁你只可以就係去接受嘅啫，你只可以去接受。咁喺接受嗰個過程裏邊，你點樣能夠讓自己更加去懂得珍惜當下咧？每一分嘅每一秒咧。咁所以你話覺得我有啲係享受緊人生嘅變化喺度。咁其實我而家咪就不停話俾自己聽，好，即係唔好再咁多糾結啦，唔好再咁多嘅憂慮啦。因為嗰啲嘢你冇辦法控制嘅，只係你能夠做嘅嘢你就盡力去做啦。咁然後你去俾自己習慣性、習慣地開心啲去過你嘅每一分每一秒啦。人生就係咁噶啦，我係唔會俾自己後悔。呢個亦都係我人生哲學嘅其中之一樣嘢。因為我覺得後悔係冇任何意義嘅。只要你錯咗，你下次話俾自己聽，唔好再錯埋同一樣嘢啦。唔該你就得噶啦。